路加福音嘅第2章嘅第10至到14節，我為大家讀出。那天使對他們說：不要懼怕，看啊，因為我報給你們大喜嘅信息，是關乎萬民嘅。因今天在大衛嘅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，臥在馬槽裏，那就是給你們的記號。忽然有一大隊天兵同那天使讚美神說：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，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。路加福音嘅第2章10至14節，繼續我哋睇另外一節嘅經文，約翰福音嘅20章19節。那日就是7日嘅第1日晚上，門徒因怕猶太人所在嘅地方門都關了，耶穌來站在當中，對他們說：願你們平安。這是神的話語，感恩歸於神。弟兄姊妹，今晚夜係聖善夜，亦都係我哋講嘅平安夜。今天嘅晚上，點解平安夜呢？其實喺當耶穌基督嚟到世界嗰一晚夜，絕對唔係一個平安嘅夜晚，而係充滿血腥、充滿一個殺戮嘅日子。我哋如果係睇聖經，我哋會睇返，因為希律王當聽見有一位君王要誕生，佢就感受到威脅，於是佢就下諭旨，所有2歲以下嘅孩童、嬰孩都要殺盡。所以我哋睇到，當我哋講平安夜，點解一個紛亂嘅夜晚會變做平安夜呢？係因為真正嘅平安已經臨到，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呢一位嘅救主。我哋亦都知道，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個稱呼叫做聖善夜。點解叫聖善夜呢？係嘅，因為聖子耶穌基督呢位聖潔嘅主已經嚟到一個罪惡充滿惡刑嘅世界，但佢卻係聖潔嘅，佢卻係能夠可以喺一個破碎嘅世界，喺呢個充滿罪惡嘅世界嚟到將真正嘅聖潔、真正嘅善帶嚟呢個嘅世界。所以今日我嘅題目，夜色中嘅平安，願你平安。我哋知道我哋2025年已經嚟到尾聲，我哋都知道2025年絕對唔係一個平安嘅年，無論係喺馬來西亞，又或者喺全世界各國。我哋睇見戰爭嘅烽煙四起，我哋睇見地緣政治激烈嘅衝突，我哋睇見世界嘅經濟嗰種嘅動盪，我哋都睇見喺我哋嘅社會，無論任何一個嘅國家嗰種嘅移民潮，嗰種人口嘅流動，帶嚟當地社會種種嘅衝擊。呢個亦都係全球化一個嘅必然嘅結果。所以呢個唔係單係喺某一個國家，係喺全世界一個好普遍嘅現象。同樣嘅喺馬來西亞，我哋仍然係經歷緊呢一種嘅動盪。所以而家我哋經歷嘅世界係充滿咗嘈吵，但係神卻係喺嘈吵嘅世界悄然嘅臨到我哋，就好似當年耶穌基督降臨嘅日子。所以弟兄姊妹朋友們，今晚我哋再次嚟到聖善夜，當然我哋都帶着唔同嘅故事嚟到呢度。我哋過去嘅一年，我哋經歷咗忙碌、壓力、疲倦、迷惘，甚至乎我哋有口難言，喺我哋嘅心裏邊充滿咗好多嘅擔憂，但係我哋講唔出嚟。世界依然喺每一個嘅朝代不斷嘅去重複，好似我哋今日所經歷嘅，甚至乎有越嚟越激烈嘅趨勢，節奏依舊好快。
呢個世界依然好嘈雜，但係我哋感謝主，佢喺一個安靜嘅夜晚，讓佢嘅平安第一次臨到呢個嘅世界。所以聖誕並唔係從人間嘅喧嘩開始，聖誕係從上帝嗰種嘅真正嘅寧靜，嗰種嘅平安開始。所以今日我哋嚟到睇呢個嘅路加福音嘅時候，路加福音話俾我哋聽，牧羊人在夜裏看守羊群。喺路加福音嘅第8節，牧羊人在夜間看守羊群，就好似你睇到呢一幅畫咁啦。嗱，呢度特別講到咧，喺夜裏，夜色代表乜嘢啊？代表寒冷。夜色代表乜嘢咧？黑暗。夜代表乜嘢咧？疲倦。夜代表乜嘢咧？睇唔清前路。牧羊人就係喺一個咁樣嘅晚上，睇落去好平凡，佢哋或者都疲倦，喺個夜間守住佢哋應該守嘅呢啲嘅羊群，擔住佢哋擔緊嘅重擔，就好似你同我哋守住我哋嘅家庭，我哋守住我哋嘅工作，我哋守住我哋嘅責任，我哋守住小心翼翼嘅經歷緊人際關係，有時亦都守住我哋自己嘅傷口，我哋都守住我哋嘅不安。但係從嗰一個晚上開始，冇預告，冇準備，冇好似而家我哋睇見聖誕節呢一種咁樣嘅喧嘩熱鬧，上帝嘅光突然間就照耀喺呢個嘅黑夜裏邊。所以呢個意味着乜嘢呢？呢個意味着就係可能當我哋仲係經歷緊黑暗嘅時候，所以你有你嘅黑夜，我有我嘅黑夜。我哋喺個黑暗裏邊，我哋喺嗰個嘅疲倦，我哋喺嗰個睇唔清前路，我哋喺嗰個寒冷嘅黑夜裏邊，我哋守住，我哋負擔住。但係黑夜佢另外一個嘅信息就係話俾我哋聽，縱使或者我哋感覺到黑夜似乎我哋孤單一人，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當嗰個光嚟到嘅時候，就好似當晚夜牧羊人佢哋睇到一個嘅光，一班嘅天使報起佢俾佢哋帶起嘅信息嘅時候，我哋睇見神就進入咗黑暗，而唔係讓黑暗消失。天使對牧羊人說第一句嘅說話講：不要懼怕。嗱，如果牧羊人冇懼怕，天使就唔需要叫佢哋唔好懼怕。如果我哋完全裏邊冇害怕，上帝都唔需要，天使都唔需要向我哋講不要懼怕。所以喺嗰個黑夜裏邊，有好多嘅時候，有好多嘢令我哋懼怕。神係知道，神係知道而家我哋嘅擔心，神係知道當晚夜佢差遣呢啲嘅天使嚟到呢啲牧羊人嘅當中，佢哋必然會懼怕，因為佢哋喺個黑夜裏邊冇預告，突然間呢啲事發生，所以天使第一句就係從上帝嗰度帶嚟一句安慰嘅說話：不要懼怕。今晚上帝亦都睇見你同我內心嘅黑夜，佢亦都係同樣俾我哋一句嘅說話：不要懼怕。所以弟兄姊妹各位，我唔知道喺你嘅心裏邊你有乜嘢嘅懼怕。我相信喺我哋人生裏邊有好多嘅驚嚇，驚喜就唔多，驚嚇就好多，係咪啊？隨時喺我哋嘅生活會出現一啲嘅驚嚇，所以呢啲嘅驚嚇出現嘅時候，你同我都會懼怕，呢個係好人之常情嘅。你講我哋信咗主，我哋做咗基督徒，唔係我哋應該唔會怕咩？未必，我哋仍然係會懼怕。
所以如果你睇聖經裏邊好多嘅偉人，好多上帝忠心嘅僕人，好多我哋好熟悉嘅聖經嘅人物，上帝常常用一句嘅説話提醒佢哋：不要懼怕，不要懼怕，不要懼怕。因為點解呢？我哋係會怕㗎，特別喺一個我哋唔係好有把握嘅環境當中。但係聖誕嘅好消息係乜嘢呢？神唔係叫黑夜變冇咗，意思即係講唔係叫呢啲嘅懼怕突然間消失，而係上帝俾我哋睇到，佢就好似嗰個光親自嘅去照入嗰個嘅黑夜。同樣嘅喺我哋嘅生命，喺我哋嘅生活，縱使有好多個懼怕，我哋或者祈禱講：上帝啊，你攞走呢啲嘅驚嚇，你攞走呢啲唔好嘅嘢喺我嘅生命，喺我嘅生活。但係上帝講，縱使你仍經歷緊黑夜，但係你將要好似天使所講嘅，如果你相信，點解我叫你不要懼怕？係因為點解呢？係因為我進入呢個嘅黑夜。其實呢一個已經係發生咗嘅，就係主耶穌基督。主耶穌基督就係親自進入一個破碎嘅世界，親自進入一個需要被拯救嘅世界。佢進入呢個嘅世界意味着乜嘢呢？進入我哋嘅內心，進入我哋嘅生命，進入我哋嘅生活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耶穌唔係喺皇宮裏邊出世，而係喺馬槽裏邊。點解喺馬槽裏邊啊？因為佢喺最卑微嘅地方出現，話俾所有最普通、最平凡，好似你同我嘅人，好似牧羊人，話俾所有經歷驚嚇嘅人，話俾所有疲倦嘅人、迷失咗嘅人。耶穌講乜嘢啊？我嚟，我係要嚟與你同在。所以我哋知道聖經講，吩咐瑪利亞，吩咐約瑟，要為呢一個聖嬰起名叫耶穌。耶穌就係以馬內利，神與我們同在，係我哋嘅救主。所以耶穌已經進入咗我哋最不堪、最黑暗、我哋最驚嘅，佢與我哋同在。所以今晚夜我哋講，我哋要度過呢個嘅平安夜，點下燭光。咁樣燭光代表乜嘢呢？燭光就係提醒我哋，上帝嘅光已經照入黑夜。所以我哋講，我哋要點樣將啲光趕走啊？唔係將啲黑趕走啊？有咩辦法？有咩辦法可以將個黑暗趕走啊？好似如果你返到屋企，天色已經入黑啦，咁樣呢，你入屋之前，你第一樣嘢會做咩啊？你講攞條鎖匙或者攞張卡開咗個門去，你行入個廳去，你第一件做咩嘢啊？如果你唔係人有三急，你一定唔係去衝去廁所先㗎。人有三急就梗係乜嘢都唔理啦，衝去廁所先啦，係咪？但係一般嘅情況係會點啊？我哋現代人入到屋企咧，第一樣嘢就點啊？趕走黑暗。你點趕走黑暗？你會開燈，得光嚟，黑暗走啦。所以我哋唔需要用乜嘢嘅辦法去趕走黑暗，我哋冇辦法趕走黑暗，只要有少少光，黑暗就會少一啲，多啲嘅光，黑暗就少一啲，好多嘅光，黑暗就唔見咗啦。所以喺我哋嘅生命都係，你點樣趕走裏邊嘅黑暗？唔係靠我哋有幾努力，而係要領受。耶穌講：我係世界嘅光，要讓呢個嘅光照入我哋裏邊嘅黑暗。所以我哋冇辦法去趕走黑暗嘅，唯有我哋接受呢個光，唯有我哋行喺個光明當中。唯有我哋去接受耶穌基督呢一個從天上嚟嘅光。耶穌基督講：我就係世界嘅光。所以冇嘢能夠趕走黑暗，唯有光。所以今日耶穌嚟到，佢一嚟到，黑暗就要走啦。耶穌嚟到，佢唔需要講我要好似攞個掃把掃把呢啲嘅黑暗掃走去，話幫我哋入邊啲黑暗掃走去。唔係嘅。只要佢喺嗰度就唔好黑暗啦。所以
今晚夜耶穌帶嚟俾我哋一份嘅禮物，呢個嘅光就係代表嗰一份嘅平安。呢一份嘅平安唔係只係俾我哋夜晚瞓得落，俾我哋一個嘅幸福感。呢個嘅平安係講到乜嘢啊？呢個嘅平安就係講到我哋嘅罪擔被攞走，我哋嘅罪擔與神隔絕嗰種嘅罪，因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捨身流血，佢將我哋從罪惡裏邊拯救出嚟，將我哋原本同神隔絕嘅嗰種嘅光景反轉過嚟。聖經講我哋披戴耶穌基督嘅義，所以呢一位聖子耶穌基督嚟到呢，就係再一次呢，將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復和。呢個所謂嘅復和就係 Shalom， 呢個 Shalom 就係平安。所以耶穌基督帶嚟呢一份嘅禮物就係平安。之所以今晚夜我哋喺聖誕節嘅前夕，我哋有呢個嘅平安夜，就係因為我哋要紀念，從此之後我哋同神就唔會再隔絕啦，係因着神嘅愛，冇一樣嘢讓我哋同神隔絕。所以我哋睇經文，天使繼續講乜嘢呢？我報給你們大喜嘅信息，是關乎萬民嘅。然之後喺路加福音嘅第2章嘅第14節講咩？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。所以當耶穌要降生嘅時候，天使就宣告呢個大喜嘅信息，就提醒呢個嘅牧羊人，你哋要聽見呢個大喜嘅信息，並且要傳揚出去。地上嘅平安歸於佢所喜悅嘅人。所以呢個嘅平安係俾萬民嘅。萬民係俾邊個啊？萬民就係俾所有嘅人，俾地上所有嘅人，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嘅人，包括今晚坐喺呢度每一個，包括你同我。所以耶穌嚟第一份嘅禮物，唔係俾我哋去解釋而家我哋點解經歷種種嘅艱難，唔係俾我哋一個嘅答案，而係耶穌講我嚟係俾你平安。後來我哋都睇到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，然之後第3天復活。喺呢個嘅 BB 出世30幾年之後，呢一位嘅聖嬰佢走向十字架，佢被釘十字架，係成就神嘅救贖計劃。然之後佢第3天復活，佢復活之後佢去揾佢嘅門徒。所以當時門徒因着耶穌基督被釘上十字架，因着佢哋嘅主被釘上十字架，佢哋非常嘅害怕。聖經俾我哋睇到佢哋係匿喺屋裏邊唔敢出嚟，匿喺病起嚟，因為出邊好多嘅謠言，出邊好多嘅猶太人要對付佢哋。好多嘅講法，有人講佢哋偷走咗耶穌基督嘅屍體，有人講佢哋呢個嘅軍官叫啲人散播嘅謠言出去，講佢哋偷走咗呢啲嘅屍體，所以佢哋係非常嘅害怕，怕到呢一句話都唔敢講。但係我哋睇見復活嘅主耶穌喺約翰福音嘅20章嘅19節，即係話我哋讀嗰段嘅經文，就係7日嘅第1日那晚上，門徒因怕猶太人所在嘅地方門都關了，耶穌來站在當中，對他們說第一句嘅說話：願你們平安。所以呢個亦都係聖誕節最核心嘅信息。呢個嘅平安唔係世界可以俾到我哋嘅，各位，係耶穌嘅同在先至能夠俾到我哋。我哋要真係經歷呢種真嘅平安。呢個嘅平安唔係一種嘅感覺，唔係一種嘅幸福感，唔係一種你聽一啲好平靜嘅音樂，你喺片刻你享受嗰種嘅寧靜，嗰種嘅平安，嗰種嘅感覺，唔係，而係乜嘢呢？而係一種嘅關係。呢個嘅關係就係呢種嘅平安，呢個嘅關係就係我哋好內心，我哋好肯定上帝已經接納我，重新去接納我。
所以我被稱為神嘅兒女，我靠住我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捨身流血，如今我回復翻嗰個同上帝嘅關係。所以真嘅平安唔係只係一種嘅感覺，真正嘅平安係一種嘅關係。所以我哋講平安唔係冇風暴，係喺風暴裏邊，我哋知道主仍然與我們同在。所以耶穌對每一顆心說：願你們平安。呢句話特別係要向以下嘅人所講嘅，又或者我哋都 next， 又或者我哋都嚟到睇下，到底下一張 slide， 我哋自己係咪其中我哋都經歷緊呢？你聽下，用心去聽，你可以眯埋眼去聽耶穌問你以下呢啲嘅說話。耶穌今晚夜要向每一顆心說話。第一句說話：願你平安。你點解冇咗平安？係因為你太忙，你俾呢個世界好多嘅嘢，好多嘅忙碌，逼到你唞唔到氣。所以耶穌講：你唔需要自己去擔呢啲嘅重擔，因為我知道你疲倦。願你平安。耶穌亦都對焦慮不安嘅人，耶穌講：願你平安。佢特別今晚夜要同你講：不要懼怕，我係你嘅平安。你嘅焦慮，你嘅不安，耶穌講：不要懼怕，我就係你嘅平安。耶穌講：你以為你需要去控制、掌控好多嘅事，但係耶穌今晚要話俾你知，你單單只係需要做一件事，就係你信靠我。你唔需要去控制所有嘅事，你唔需要去掌控所有嘅事，你只需要做一件事，就係你信靠我。願你平安。今晚耶穌亦都要特別向心裏邊受過傷害嘅人，佢講：願你平安。我嚟係醫治你。你睇唔睇到我喺十字架為你流血，為你破碎身體？我要拯救你嘅靈魂，但係我亦都要醫治你嘅身體，醫治你嘅創傷。耶穌講：願你平安。我哋係要醫治你，我哋唔係要責備你。耶穌講：我永遠唔會將你撇棄。我哋係尋找傷心嘅人，我哋係尋找破碎嘅人，我哋係要醫治所有受傷嘅靈魂。願你平安。今晚耶穌亦都要同你講，或者你正在尋找人生嘅方向，佢話俾你聽，唔需要再尋找，嚟跟從我，我就係光。或者你感覺到你自己喺個黑暗裏邊，耶穌講：嚟跟從我，我就係光。因為光喺邊度，黑暗就要離開。願你平安。所以耶穌講，光唔係俾你一次過明白晒你唔明白嘅事，光係每一步你所行嘅每一步，我都與你同在。願你平安。耶穌已經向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說話。所以親愛嘅弟兄姊妹朋友們，或者過去許多嘅年，你都喺黑暗裏邊行走，或者你信咗主好多年，但平安卻係喺路上唔見咗，行下行下唔見咗。
或者喺我哋當中，你嘅救恩你仍然有懷疑，或者係初嚟到教會嘅，你只係想揾到一點點嘅寧靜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耶穌唔係一個宗教嘅象徵，佢係平安真實嘅源頭。呢個嘅平安唔係一種嘅感覺，呢個嘅平安係一種嘅關係。如果你願意喺你嘅心裏邊輕輕嘅對耶穌講：主耶穌，主耶穌，我願意讓你嘅平安入嚟，讓你嘅平安入嚟，佢必定會聽，佢亦都必定會回應你。所以聖誕節嘅平安唔係喺出邊，而係喺我哋嘅裏邊。所以呢個時候，無論你經歷任何嘅黑夜，將你嘅黑夜交俾耶穌，將你嘅黑夜交俾耶穌。主要將佢嘅平安放喺你嘅心裏邊。主，請你將你嘅平安放喺我哋裏邊。呢個時候我哋一齊禱告。我希望我慢慢嘅禱告，我講一句，你哋講一句。主啊，在這夜色中，我哋承認自己疲倦、焦慮、不安，被罪壓得透不到氣。但你冇嫌棄我哋，你嚟到呢個世界係為咗讓我哋不再獨自走過黑夜，不再去擔負呢啲嘅罪擔。願你嘅平安臨到每一個人嘅心裏邊，臨到我哋嘅心裏邊，讓我哋願意向你敞開我哋嘅靈魂。願你嘅光照亮我哋前行嘅道路，願你嘅同在成為我哋永遠嘅安息。如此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們。